Hello，大家好。好耐冇拍片啦，咁今日趁住一個非常重要嘅日子咧，就係我哋行政長官公布2025年施政報告呢個日子咧，拍一條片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喺立法會議事廳裏邊咧聽咗175分鐘啊，係非常之詳細嘅一份施政報告。如果冇記錯咧，應該係歷嚟最長嘅一份施政報告。但係咧聽咗差唔多3個鐘之後咧，亦都睇咗成個文本咧，都覺得呢份施政報告咧係非常之全面，亦都係非常之細緻。喺每一個板塊裏邊嘅描述咧，都係非常之清晰嘅。嗱，我會簡單嚟講點樣形容咧？三高啊！呢份報告嗱，三高唔係壞事啊嚇，唔係絕，亦都唔係我嘅身體狀況。何來三高咧？咁簡單嚟講，第一，我覺得咧呢份施政報告咧係充滿咗高度嘅。咩叫高度咧？其實我哋香港特別行政區施政也好，做任何嘢也好咧，除咗要兼顧自己特區嘅發展利益之外咧，同樣重要咧，係要兼顧亦都係國家發展嘅大局。我哋點樣可以利用香港所長咧，係貢獻國家所需嘅。所以喺依度咧，我哋睇到，因為大家唔知記唔記得3月嗰陣時咧，當然我自己亦都參加咗兩會啦。咁兩會最重要係聽取咗一個國家政府嘅即係國務院嘅工作報告啦。咁我喺呢份施政報告裏邊咧，其實好多嘢係吻合嘅，亦都尤其是咧係要鞏固香港呢個定位，係深化國際交往交流合作咁樣呢個定位。所以裏邊咧好多嘢咧都係以一個國際層次咁樣去考慮問題嘅。咁另外一樣嘢咧，感覺到可能好多市民就話啦，喂，呢份施政報告冇派糖喎，好似冇咩措施係要派錢喎。咁但係咧，其實大家都明白啦，今時今日香港嗰個財赤咧仍然係非常之可以話係比較嚴重啦嚇。咁所以你話一啲冇派糖嘅措施咧，我作為議員咧，其實都係預計到㗎啦。咁但係咧，唔好話冇派糖就唔好喎。其實係咩咧？其實係充滿機遇，因為咧裏邊咧，我睇到好多係以往嘅一啲制度，或者甚至我大膽講啦，係固化咗個制度咧，佢係拆牆鬆綁，佢亦都係扭鬆咗。咩叫扭鬆咗咧？係容許即係以前唔得，而家可能容許咗咧更多嘅市場咧可以參與。同埋政府一齊咧高效合作嘅一啲項目或者一啲情況嘅，咁所以咧其實某個程度上係變相係俾一啲業界甚至係商界咧可以有啲新嘅思維、新嘅方法，同埋咧係揾到新嘅出路。其實呢啲好多咧都係一啲開源嘅一啲措施，咁我呢樣係非常之歡迎嘅。所以其實香港而家要拼經濟啦，係嘛？亦都係國家，亦都係個經濟慢慢轉好啦。我哋香港嘅經濟咧，無論喺金融市場啊、IPO 市場啊、股市等等咧，都慢慢轉好嘅。咁所以迎住呢個大勢頭，我覺得呢個高度係緊要。我哋要擁抱國家，我哋亦都要利用好國家嘅市場嘅一啲大市場嘅一個份額，我點樣支持到香港，亦都香港點樣支持到我哋國家。第二樣嘢高就係咩咧？係高端啊！我哋今次睇到咧，其實施政報告裏邊咧好多提及係咩？高端產業嘅推動同發展啊！其實香港作為東方之珠啦，係中西文化交匯嘅地方咧，我哋係有一個優勢，亦都係有咁嘅使命去吸引啲高端產業、高端人才、高端旅客，係咪啊？我哋要嗰個增值，我哋個附加值要加大。因為始終香港係細地方，我哋嘅市場份額有限，我哋嘅地方亦都有限。我哋點樣去用一啲政策去確保我哋吸引嘅人或者我哋吸引嘅事咧係一啲高增值嘅項目咧？呢個係值得我哋去思考嘅。幾方面啦，我一路都好支持，亦都好關心香港嘅航空事業，尤其是國際航空樞紐呢個地位。因為大家睇翻啲數字啦，其實疫情後咧，我哋係要追趕翻我哋失去咗嘅一啲旅客嘅。我哋疫情前咧，其實都係喺呢個區域裏邊咧排可以話一哥啊。其實疫情後咧，我哋係跌咗好幾位咧。其實同周邊嘅競爭對手咧，都係有一啲嘅差距。咁所以咧，我好開心啊！政府亦都積極咁樣咧，去吸引更多本地同埋非本地嘅航空公司啦，開辦更多航班啦，爭取訂立更多呢個民航協議同埋擴展呢個航權。吸引更多嘅航空公司嚟香港去做一個航線咧，係非常之重要。呢個幾方便咧？人流啦，多啲航班咪多啲朋友可以嚟咯，係咪？呢個好直接嘅，更便易、更方便嚟到香港。轉機客更多飛機咧，其實會如果可以
再次選用到香港做一個轉機嘅一個中心點、樞紐點咧，先可以談及我哋未來講緊嘅機場城市啊，我哋嘅民康喺機場嘅一個生態圈啊，我哋要人流先可以做到。因為最近大家都可能留意到啦，疫情後其實啲航班啊，或者甚至講緊啦，可能大家都了解到，可能票價各方面咧都比較貴嘅。咁其實我係希望咧，亦都政府係關注咧未來可以，尤其是喺第三跑道開啓咗之後咧，可以引入更多嘅健康嘅一啲市場嘅氛圍啦，健康嘅市場競爭啦。咁其實咧，我希望可以整體嚟講咧，係對我哋嘅航空樞紐咧係有一個好好嘅一個發展。另外一方面，高端嘅產業咧就係我嘅所謂老本行啦，文化體育。而家其實文化體育咧，我哋裏邊講緊咧都好多係關於咩高端，譬如一啲藝術品嘅拍賣市場啦，講緊一啲文化加金融嘅一啲產業鏈啦，係咪？我哋啲體育賽事，我哋要吸引世界級、國際級嘅比賽。施政報告裏邊提到係 Live Golf， 咁呢啲亦都係吸引啲世界頂級嘅球員啦。我哋獎金池係好大啦。大家唔知唔知喎？上次 Live Golf 喺香港落戶，打完比賽之後，俾完獎金之後咧，其實咧我哋係以數千萬計嘅稅收嘅，因為佢獎金池大啊，所以咧啲球員喺呢度打完波咧，其實要俾香港嘅一個稅嘅一個要俾稅嘅。咁所以其實咧唔係純粹話大家買飛去睇比賽喎，其實啲球員攞獎金咧，香港咧其實庫房都得益嘅。咁所以呢啲高增值嘅文體旅遊咧、文體嘅項目咧，我覺得係值得喺香港積極咁樣去爭取。第三樣嘢咧就係遊艇或者一個遊艇嘅經濟啦。嗱，其實大家咧好少聽到啊，係咪？可能前幾屆政府咧都好少人提及遊艇嘅。其實遊艇嘅泊位咧，香港係長期不足夠嘅。咁但係我大膽咁講啦，可能喺施政角度嚟講咧，大家都比較少提啦。可能離呢個民生議題啊，同一般市民嘅距離比較遠啊，係咪？咁但係今次咧，我睇到旅遊經濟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步伐，亦都着墨好多。其實講緊咩咧？其實可以帶一啲高端嘅旅客、高端嘅產業喺背後，例如遊艇嘅一啲維修啊，或者啲遊艇服務嘅一啲經濟咧，可以嚟到香港。咁更加重要咧係講到好多嗰啲遊艇自由行啊，包括同廣東、香港嘅咁便利嘅一啲交流協作。講緊港艇北上啦、北艇南下啦，咁呢啲都係大趨勢。我哋點樣可以打通？其實大門開咗㗎啦，廣東嘅旅遊規劃咧已經講咗係遊艇自由行，但係往往啲小門要慢慢一條一條咁樣去推動、去打開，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咁我知道廣東省政府咧一路好積極咁樣跟進緊，咁而家特區政府亦都好積極去推動呢個大方向咧，我相信咧會好快有結果，亦都可以推動到所謂我哋無處不旅遊，善用我哋島嶼旅遊同埋善用我哋海岸線為一個旅遊景點，咁呢一方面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一點啦。咁有一個我想提一提咧，係一定要多謝特區政府嘅，就係今次咧係開咗一個新嘅資助俾我哋體育界，就係令到我哋單項體育協會，即係我哋 NSA 啦，可以申請一啲資源咧，就可以走出去喎。即係我哋香港嘅朋友咧，可以更專業咁樣去一啲國際組織度任職啦、開會啦。其實呢個咧，正正係我哋嘅優勢，係咪啊？我哋有語言嘅優勢，我哋係國際橋梁嘅優勢，我哋世界好多體育界嘅朋友，其實點樣可以幫香港、幫國家去爭取呢個體育嘅話語權咧，係非常之緊要。唔係淨止係我哋啲可能嗰啲協會嘅頭去開會喎，甚至係咩？我講緊教練啦。我哋一啲可能裁判啦，我哋一啲前線嘅一啲技術人員啦，其實世界上好多呢啲咁嘅專業會議嘅。咁我哋更多香港人可以去到呢啲專業會議去發聲，去表述我哋自己希望達到嘅嘢咧。我覺得對我哋所謂中國人嘅或者中國體育發展嘅話語權咧，絕對係一件好事。咁當然咧，連帶啦，今次嗰個施政報告裏邊都講到，要吸引更多嘅亞洲同世界總會落地。其實我作為議員都收到好多求助啊，好多世界總會或者香港嘅朋友都話：喂，我好想帶呢個世界總會嚟香港喎，亞洲總會落戶喎，冇資助喎。大家都知租個辦公室都非常之昂貴啦，請2個人辦公都非常之貴啦。政府冇資助喎，但係而家講緊呢個總部經濟可唔可以延伸去體育界啊？咁樣咁好開心，亦都好多謝政府喺呢方面有着墨。咁希望未來我哋體育界可以大膽咧爭取一啲亞洲同世界組織咧嚟到香港，間接性其實都係幫到我哋世界體育話語權呢一方面。
第三高係咩咧？高效、效率。大家講嘢係要 work hard，更加要 work smart，即係我哋個效率要提升。我哋真係要以結果為目標，但係更加重要咧係趕落後。我哋過去幾年因為疫情、黑暴等等咧，其實咧嘥咗好多時間。咁而家咧係追趕落後，咁所以效率提升咧係非常之緊要。咁當然重中之重，大家提到一個強化公務員呢個評核機制啦，即係一個所謂公務員嘅問責制嚇。好多朋友都話可能都覺得公務員就鐵飯碗長糧咁樣咧，其實係咪做又得唔做又得咧？咁其實而家就清晰啦。我當然覺得好多公務員咧係盡忠職守嘅，佢哋都係非常之高效好好嘅公務員，絕大部分都係非常優秀嘅公務員。咁但係今次清清楚楚啦。有一個所謂問責嘅機制，咁未來咧無論係委任官員也好，高級公務員也好，都好清晰自己嘅目標啦，或者工作嘅範疇啦，或者一個權責嘅問題啦。咁呢一樣嘢咧，我覺得係對一個公眾市民去監測住公務員嘅系統、公務員嘅一個評核嘅即係嗰個運作咧係非常之有效嘅。呢個我特別係深有感受，因為我喺立法會曾經都提過啦，一個市民嘅求助啦，其實源於咩咧？其實一啲係公務員可能或者疑似係濫用一個所謂請假或者請病假一個機制。咁我作為議員一路有跟進呢個案例嘅，咁其實呢個都係其中之一啦。大家都唔係話怪責邊個，但係希望係整體嘅公務員嘅效率咧可以提升。咁我覺得咧呢個對未來我哋特區政府以特區政府呢個行政主導嘅概念下邊咧，高效政府、有為政府咧嘅建設咧係非常之重要。咁另外一樣嘢啦，康文署大家都好了解啦，康文署就其實營運我哋好多嘅場地，大部分90%嘅場地都係康文署去管轄啦。咁其中咧，我哋議會都提出過咧，喂，可唔可以更加善用而家康文署嘅場地啊？係咪？大家都可能覺得準時開門、準時閂門，我哋完咗表演就可以離開個場地。咁但係你睇外國好多場地，無論表演場地也好，或者體育場地也好，其實佢都好多辦法去所謂去揾水嘅喎，去賺錢嘅喎，係咪？賣飲品啦、賣產品啦，或者係租借啲場地俾一啲私人機構搞私人活動啦咁樣。咁其實呢啲都係好可觀嘅一啲收入。康文署啲場地係咪都擺喺度㗎啦？啲大型場地其實好好用嘅。咁可唔可以有更多機會用到咧？咁其實呢個係咧，大家聽嚟好似好細一件事係嘛？咁但係咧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制度嘅改變，唔係話舊時個方法，以往都係咁啦，以往10年都行之有效啦，我哋未來繼續咁做啦。其實今次咧特首都好大膽提出嚟，康文署呢啲場地可唔可以更活化、更好咁樣利用到佢，可以更好咁高效咁同市場對接咧？呢個我非常之歡迎。裏邊特別提到一點喎，大家可能好有感覺係嘛？大家去香港嘅沙灘嚇，大家去沙灘咧，其實沙灘喺香港非常之漂亮，好靚啦。咁但係冇乜嘢嘅喎喺上面係咪？又冇嘢食賣啊，又可能又唔俾有零售啊，唔俾有餐飲啊。咁其實可能大家去好多唔同外國嘅餐廳，唔係餐廳，沙灘都有好多唔同嘅嘢玩喎，係咪？可以租，可能係租一啲水上活動嘅一啲設施啦，係咪啊？或者嗰啲艇啦，或者嗰啲浮床啦咁樣，其實呢啲都係經濟嘅來源嚟㗎嘛。咁未來喺沙灘度係咪可以同私人機構咧合作咧，或者甚至私人機構去營運呢啲沙灘，可以令到啲沙灘有更多元化嘅一啲項目俾市民去享受去 enjoy 咧？其實呢啲我就好期待啦。係咪可以有更多有唔同嘅一啲餐飲設施啊，一啲娛樂設施啊，水上運動啊，可以擺到喺沙灘度，令到我哋市民可以得益咧？咁當然前提係一定要安全啦。咁但係咧，我相信咧呢啲咁所謂嘅小改動，其實咧長遠嚟講咧係會真係幫到香港各方面嘅，無論係經濟發展也好，市民嘅獲得感也好咧，呢啲係一個新嘅嘗試。咁我希望咧係可以做到一番事業出嚟。另外想提一個好緊要，亦都係我一路爭取嘅一件事，就係大球場個檢視。喺大球場啟德開咗啦，大球場點算啊？咁樣有啲人就話喂，拆咗佢，或者有啲人就話重建去做第二樣嘢。咁我唔認同嘅，我覺得其實唔好嘥咗佢。大球場而家其實仲好好用。咁但係咧，係咪可以更多咁樣同商界市場結合咧？係咪可以更多所謂康文署大球場雙軌制，可以更多放寬佢個空間同埋佢營運模式？
俾唔同嘅持份者一齊去營運嘅大球場啦。咁呢一方面咧，我係雖然施政報告冇寫得好清楚，但係佢話咗要檢視大球場嘅定位。咁我作為議員咧，都會同業界一齊咧繼續跟進呢件事，係希望大球場呢個喺銅鑼灣喺核心心臟地帶嘅咁樣一個設施咧，唔好嘥咗。你越擺咧就越舊㗎啦。你擺多幾年咧，就可能救唔翻㗎啦。咁所以呢樣嘢咧，我係非常之焦急嘅。我都希望可以同社會唔同嘅持份者咧，同政府去爭取，希望大球場咧可以做到一個非常之矚目，亦都係香港市中心嘅一個康樂文娛嘅一個重點設施咯。總括而言，我對呢份施政報告咧都係滿意嘅，非常之仔細。雖然頭先話啦，唔係話好多派糖，唔係話我成立咩基金會同業界可以有更多嘅資助，唔係咁樣嘅。咁但係咧喺嗰個所謂嘅架構同制度上邊咧，都做咗好多嘢。咁尤其是我文化體育界都着墨唔少。咁當然啦，我哋未來有好重要嘅一個任務咧，就係辦好11月份嘅全運會。咁我呢度都呼籲，希望大家咧全民，無論你係體育界或者非體育界嘅，都要支持我哋粵港澳大灣區共同協辦嘅全運會。我相信會非常之精彩，有8項項目會落戶香港，我哋做主場出擊，大家一齊支持我哋中國香港嘅運動員，亦都係支持我哋全運會嘅成功舉辦。加油！咁希望大家可以關注，大家可以睇一睇，花少少時間睇下施政報告，睇下有冇你關心嘅一啲事項。有咩你可以留言，亦都係俾 comment 或者俾啲建議我。我作為立法會議員咧，會代表業界、代表大家去同政府交流同分享。多謝大家。